估唔到香港12月都咁熱，行到我背脊都濕晒啊！濕邊夠你1個月前濕啊！所有引起濕重嘅成因，你中晒咁滯啊！中意煎炸食物同埋飲凍嘢，唔夠瞓又少運動啊！唔怪得我早排個頭咁易油，仲肚谷谷啦！我明明肥，水腫起上嚟都變肥仔啊！呢啲都係濕重嘅症狀。唔止你啦，早排我塊面都腫晒啊！剪起片上嚟坐足成日，除咗擔心靜脈曲張，有時一起身膝頭仲會痛添啊！好彩我同你一齊食 College 嘅化濕興咋。食咗化濕興1星期，已經冇咗嗰種虛肥同埋水腫嘅感覺，肚腩都即刻扁翻晒。尤其起身嗰陣啊，已經冇晒口腫面腫嘅問題，口氣亦都冇之前咁重。濕重虛肥嘅問題，有化濕興就可以輕鬆解決。佢係市面獨有，可以做到3效合一，一次過幫你去濕、消水腫同埋排毒啊！去濕功能勁到有臨床實證，1星期可以改善埋靜脈循環引致嘅關節脹痛問題。化濕興選用9種健脾化濕功效嘅中西草本同埋9種益生菌，除咗有助排出體內濕氣，仲可以改善埋排便問題，輕翻1公斤，話都冇咁易啊！臨床結果證實，試用1星期已經可以減少你嘅水腫問題㗎啦。無論你係手腫、面腫、腳腫，全身都腫，即刻試下呢個成分天然、冇西藥、冇副作用，而且長效去濕嘅化濕興啦！